而家最後11 11套貨係啊，首先又送車位啦，又送電梯啦，係啊，慳翻唔少喎。係啊，背靠鳳凰山嘅一個別墅啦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哋小區門口200米直線距離就係咩咧？海邊。海邊啦，係啦，而且今晚上又有同屋企人咧食完飯喺市中心，嗯同埋咁嘅地段咁嘅配套，又近醫院啦，近日月貝啦，近港珠澳大橋啦，呢啲咁多優質嘅配套喺一齊咧。Hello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Candy。大家好，我係 Hugo。咁嗱，好多朋友之前就問我哋了解有冇珠海市中心嘅別墅啦。係啦。咁今日咧，帶大家了解下呢個淺水灣山莊啦。係啦，而且咧都係望向我哋一個鳳凰灣背靠鳳凰山嘅一個別墅啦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哋小區門口200米直線距離就係咩咧？海邊。海邊啦，係啦，而且今晚上同屋企人咧食完飯散下步，行下海邊，好舒服嘅。係啊，而且其實你有山景嘅話咧係好舒服，因為係你背靠山嘛，背有靠山啊嘛，係啦，係啦，風水好啊。係啦，風水也好，而且又可以望晒海景喎。係啦。咁而家咧係有嘅政策咧係首期可以俾1.5成啦，係。而且咧我哋有花園啦，有車位啦，以及一個天台贈送啦，而且連電梯都係贈送嘅。同埋電梯添喎，好少有嘅喎。係啊，佢呢個電梯嘅話咧係唔收取任何費用嘅，係啦，直接係贈，你買嘅時候就配備俾你噶啦。因為我哋呢個別墅其實之前咧係冇咁多嘢送嘅，冇車位啦，冇電梯啦，冇咁多嘢送嘅。因為依家剩翻11套貨，係而家最後11套貨係啊。首先又送車位啦，又送電梯啦，係啊，慳翻唔少喎。係啊，其實講真嘅，你裝部電梯閒閒地都係幾廿萬啦。係啊，最平都要10幾萬啊，私家嗰種啊。係啦，無論你買邊一個嘅話咧，而家現樓都係有車位送嘅。係啦。咁其實你喺市區一個車位，你攬埋都要成20幾萬一個啦。20幾30萬最少噶啦，已經係啊。係啊，而且喺香洲嘅主城區嘅話咧，別墅已經係好稀缺嘅一個單位啦，以及車位。咁其實而家嘅話咧，圍到都係600幾萬嘅咋。係啦。係啦，咁筍嘅一個價格，其實你喺珠海城區揾唔到噶啦。咁其實我哋如果對比翻南灣首府咧，佢一個平層啫喎。係啦，佢一個平層169平方都賣緊600幾萬。但係咧，淺水灣山莊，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呢個地段嘅話咧，佢600幾萬有一個240平嘅一個別墅喎，仲有車位，有電梯，而且有現樓。其實睇翻你自己點揀嘅。呢啲咪叫性價比咯。係啦。所以點解今日會嚟呢一度拍視頻咧？亦都係因為佢而家清緊貨啦，每個單位只有11套啦，所以咧，Candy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好多觀眾唔知嘅，因為依家咧其實國家對於別墅地咧係唔批嘅啦，係啊，所以你見到別墅係買一套少一套，賣完就冇。而家珠海市中心好多客戶叫我哋揾啲別墅，揾嚟揾去就得嗰幾個。係啊，其實都冇咩貨啊，特別係現樓咧，佢基本上都冇咩現樓噶啦。係啦。係啊，而且呢個咧山莊啊，聽起身嘅個名都唔同啲噶喎。冇錯。係啦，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呢一邊咧係背靠住我哋嘅山景鳳凰山嘅，所以咧呢個位置唔單止有筍啦，價錢有筍啦，仲有車位，我哋去睇睇先咯。係。好啦，咁現時咧嚟到咗我哋樣板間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去到港珠澳大橋咧亦都係非常方便，20零分鐘就到噶啦。以及去翻拱北口岸都係15分鐘嘅時間啦。同埋醫療配套咧仲近添。係啊。中大5月5分鐘。哇，其實咧你擁有一個配套醫療比較好啲嘅咧，而且係主城區咧近港珠澳大橋拱北口岸嘅話係非常之少噶啦。冇錯。而且我哋去翻一個日月貝嘅地標嘅話咧，都係3、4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。而且我哋如果步行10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海邊一個優和匯啦。咁海邊嘅優和匯嘅話咧，喺晚上嘅時候非常之多人喺度行。都好多人，好熱鬧，依家都係。係啊。係啦。所以咪話其實主城區呢個性價比係非常之正嘅咯。咁入到睇下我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呢度咧有分前後花園嘅。咁呢個係前花園啦。其實我覺得啦，一種棵羅漢松或者係迎客松嘅種影。係啊，其實你喺呢度咁大棵，其實係咯，留口個位俾你嘅。嗱呢個種棵迎客松。再搞個嗰啲噴池，細型嘅噴池，即係好有 feel 喎，係咪啊？其實呢入邊咧仲有好大嘅空間俾我哋去發揮嘅，係啊。只不過呢個咧係樣板間開發商係咁裝，即係後期咧你可以改動嘅，需求去改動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嗱咁呢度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設計一個換鞋嘅位置啦。係。係啊，我哋有上下3層嘅。嗱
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入到嚟嘅，其實入到嚟咧就係個廚房咯。咁呢個廚房就好大啦，開放式嘅廚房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可以請幾個工人嚟幫你煮飯啦，係咪 Candy？ 係咯，其實負一樓咧仲有一個保姆間嘅喎，你真係估唔到喎。負一樓咧就係俾工人住，即係我住嘅嚇，嗰個工人房係我住嘅。而且個工人房咧都好大，係啦。嗱咁其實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後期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啦，做一個趟門啦，咁可開放可唔開放啦，睇翻你自己點樣去設計嘅。佢空間感嚟講，我咧唔會話特別大，但係都係夠用咯。係啊。咁呢個餐廳我就覺得夠大啦，睇下佢擺成咁樣，即係你一家大細坐10個8個坐得落嘅呢個餐廳已經係。係啊，其實如果話再想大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拖張台出嚟，中間呢度後邊可以坐好多人。其實再買長啲得嘅，買長啲，反正呢度都冇咁大空間，係咪先？其實我哋亦都係有2個選擇，可以我哋行樓梯又得啦，我哋搭 lift 都係得嘅喎。喺屋企就有 lift 可以搭啦。咁啱先講咗啦，送埋電梯㗎嘛，係咪先？送埋電梯俾你㗎，真係。係，都唔使話自己去裝㗎啦。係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個開間嘅話咧係非常之足夠，你咁樣去坐住睇電視。呢個開間好闊啦，比嗰啲平時嗰啲140方、150方嘅開間都仲要大。係啊，畢竟個別墅啊嘛。佢呢個位置咧，仲要係240平嘅一個空間喎。係啊，其實佢係做咗一個有露營嘅 sofa 咯。係啊，前邊就係擺一個80幾寸嘅或者90寸嘅大電視嚟嘅，唔需要咁麻煩啦，擺個投影啦，因為而家好興投影嘅。係啊，你唔用嘅時候就收上去。係啊，即係經常喺屋企睇大電影。係咯，嗱佢呢邊個位置咧，仲有一間房嘅，可以睇埋先，係啦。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衣櫃嘅位置咧，但係佢而家放咗啲雜物嘅，係啦。嗱入翻嚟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，佢鏡面櫃呢啲全部都係可以根據佢咁樣去設計咯。嗱咁其實咧，我哋呢間房嘅話咧，係作為一個客房啦。咁入邊嘅話咧，係做咗一個衣櫃位嘅，咁3邊落床位。咁呢個可以望翻我哋出邊呢個位置係花園位嘅。咁我哋花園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地下室啦。咁地下室嘅話，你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。陣間我哋落去睇睇先。我哋先去睇下呢個花園個位置。因為 Candy 真係覺得呢個花園好正，呢個花園好正，前後大花園噶喎，真係。咁 Candy 呢個後花園啦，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咯。即係佢呢張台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擺喺度唔係話設計十分好咯。即係如果係我係我啊，咁呢度可以做個涼亭，即係呢度做個涼亭喺度，然之後咧擺張茶台細茶台喺涼亭入邊，係咯，即係好有 feel 會有。係咯，佢呢一棵樹。呢棵楊蟹蟲佢應該擺喺嗰邊啊嘛，入門嘅位置，所以你後期都係睇翻自己點去設計嘅。你呢個係啊，呢個樣板間呢，即係參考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啱先我同大家講呢個地下室嘅位置啦。咁呢個做咗個採光井，非常之大，光猛係啊，非常之光猛，你完全唔覺得會暗嘅喎，係咯。嗱咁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我哋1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落去負1樓睇下會所先啦。係啊，咁我哋行樓梯落去啦。係啊，行樓梯落去咯。咁其實佢呢個樓梯嘅話咧，佢都唔會話覺得壓迫咯。其實係設計得啱啱好。係夠闊嘅呢個樓梯。係啊。睇你睇呢度幾貼心，仲包埋啲咁啲膠喺度。唔會凍手啊！冬天嘅時候。唔會打滑定都會啊。係啊。佢呢個位置咧，後期你可以擺書又得，都 OK 嘅。咁佢呢度仲有少少空間俾我哋擺一啲雜物都得嘅。呢度樓梯下邊呢個位啊，係啊，嗱呢個係電梯位啦。哇！呢個吧台中意啊 ，Candy，呢個吧台真係。好似即係去到。即係呢啲先有別墅嘅 feel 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啲先有別墅嘅 feel，咁自己啲床袖啦，珍貴嘅床袖全部擺喺後。名畫啊，嗰啲全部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咯。然之後咧，又叫啲知己3、5好朋友啊，知己過嚟啊，飲翻2杯啊，哇！真係正，睇下電視啦，啲睇下波啊，哇！其實咧，佢而家真係冇開空調呢個狀態，但係咧，你都唔會話覺得有焗嘅喎。係啊，佢呢個真係。無論係採光又好啦，定係通風啦，我都係覺得非常之好咯。你見個採光井，其實依家好光猛個採光井就喺呢度採光，即係呢度光線。佢就特別貼心，呢度咧仲整個水池添，做一個水池。其實係真係可以養魚，幾好喎。係啊，佢養一個魚啊咁樣，其實養啲金魚啊咁樣啊嗬。呢幾好，設計幾好。嗱，其實你呢度嘅話咧，都做好似佢咁樣，可以做一張茶台咯。係啊。同埋呢度咧，你可以做一個唱 K 嘅位置啊！可以啊，係咯。其實好別墅咧，係喺會所好興
即係做個 K 房嘅，係啊，做嗰啲 K 房，其實你三五好友啊，間唔中啊，嚟我哋 house 玩下啦，咁係嘛？係冇錯。呢度擺跑步機啦。健身房正啊呢度。係啊，哇！真係我覺得別墅嘅話咧，佢利用空間真係大好多喎。嗱，一邊健身一邊睇電視。其實你兩公婆一齊喺度健身都得㗎喎。係咯。係啊。仲可以傾下偈啫，一邊傾偈一邊健身添。正。係咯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亦都係一間客房啦，或者係其實保姆房啦。一般嚟講都係做保姆房嘅，因為地下室啊嘛。嗱，保姆房我都可以做到咁大，仲有衣帽櫃喎。係啊，三邊落床位啦。咁再對翻出嚟咧，呢個就係洗手間嘅位置，可以俾大家睇下，係啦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保姆洗衫嘅地方啦，阿姨洗衫嘅地方啦，烘乾機啊、洗衣機啊呢啲都可以擺喺呢個房間呢個位置啦。係啊，再出去嘅話咧就係一個車庫嘅位置啦。係啦，我哋平常時可以喺呢度入嚟啊。係啊，入嚟之後搭啲上去。即係大家開車放車庫再入嚟，咁好方便啊，其實。係啊。其實你差唔多600幾萬啦，咁都有上下3層嘅一個。其實如果你話喺買平層，我覺得都係 house 比較有性價比咯。因為其實好多客戶咧中意住別墅，佢係即係會揾到唔同嘅 feel 咯，同埋佢又係喺海邊嘅。咁食完飯一家大細喺海邊行下散下。係啊，你行出去即係你望住嗰個夕陽，你會感覺好輕鬆同埋好浪漫咯。係啦，其實如果因為我哋呢個位置係中間位啊嘛，我哋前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有街啊，有樓啊嘛，咁你啲海風啊，你唔會話吹過嚟潮濕啊，係啊，你都唔會話驚吹住頭痛啊，或者係點樣啊，咁樣其實佢唔會嘅，因為我哋呢邊係靠山邊嘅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上去樓上睇下先。而家嚟到咗2樓嘅位置啦，我哋啱先搭 lift 上嚟嘅。係，快啲啊！我哋睇下左邊呢間房先啦。左邊呢間房咧係望住一個山景嘅。而且呢個飄窗台個位置咧係贈送嘅，飄窗台好大，同埋望山景咧會好舒服咯。其實係呢間可以俾爹哋媽咪住嘅，因為每日一起身一擘大眼望住啲山景，即係就會覺得好有活力，同埋即係好精神咯。而且係背靠天然氧吧㗎，係啊。打開個窗聞下啲新鮮空氣先。其實講真嘅，如果你話喺香港揾一個山景嘅，都要揦埋都要成幾千萬。正常。係啊，特別係半山嗰啲咧。係啦，係啊，你又望海嘅喎，其實冇呢個價格㗎啦。係呢邊咧就做咗成面嘅衣櫃咯，一大面牆嘅衣櫃位置啦。真係好大喎呢個衣櫃。係啊，睇翻你自己話有幾多靚衫啊，全部都擺得落。擺得落㗎啦，擺得落。呢度可以放一張2米嘅大床都得啦。係冇問題，完全係夠嘅。呢度可以做一個細比較咁樣嘅 U 型嘅梳妝台。其實梳妝台得啦，呢個可以利用埋一個飄窗台嘅位置咯。係冇錯。係睇翻自己點利用啫，其實空間係夠㗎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入邊嘅話咧係做咗一個戰石型嘅。咁呢個咧嘅面櫃嘅話咧，你可以根據佢咁樣去設計咯。因為佢呢個 design 嘅話咧，正常嚟講都係利用得係最極致嘅啦。係啊。咁呢個主人房我好中意啊！主人房夠大，首先夠晒大先啦，你睇四四方方。其實講真嘅，你好似嗰啲百幾平嗰啲客廳咁噶咯喎。真係啊！你睇個張床完全擺到2米幾嘅床都絕對冇問題啊！幾大啊！好大氣喎，特別佢呢個床頭櫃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呢個床頭櫃連呢個都包咗啦。即係你見到你可想而知，張床有幾大張。係啊。係咪先？咁呢度嗱，呢邊成面嘅衣櫃啦，就都好大。係啊，落地玻璃，係正啊！呢個景望翻我哋一個花園景咯。冇錯。咁呢度仲有個細細嘅書房咯。係。其實呢個書房最正啊！哦，呢個書房其實嘅話咧，好大啊。係啊。其實呢個書房可以做間客房嘅，其實書房都可以做間客房，但係正常嚟講，你住 house 唔會話咁肯定啦。咁有時候老婆喺嗰邊休息，咁自己喺邊工作，即係需要分開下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有啲自己嘅空間啊，私人空間係咪啊？即係你意思就係嘈交嘅時候係咪？瞓書房，你今晚瞓書房係嘛？呢度有個浴缸位啦，咁其實一面牆嘅都係有可以做一個鏡面櫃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佢呢個打唔開個。佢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咁你太太可以喺度沖涼，你亦都係可以喺呢度浸浴缸㗎。咁其實咁樣嘅話咧，你
點講咧，都係覺得比較舒適咯，呢個環境。冇錯。係啊，因為主要空間夠大，主要係。即係呢個別墅俾我感覺就係喺市區有一間咁樣嘅別墅，會好正咯。係咯，但係唯一可能會有少少缺點嘅就係咧，佢呢度樓間距嘅話咧，都係只有100零米咁啦。梗係夠啦，別墅咁已經算夠噶啦，別墅。係啦，咁因為畢竟你係珠海嘅市區啊嘛，咁而家別墅又唔批地啦，所以嘅話咧又係現樓喎。買一間少一間㗎啦。其實你翻喺房間嘅話，基本上都係晚黑㗎啦。咁你拉翻窗簾嘅話咧，對面都唔會話睇到有咩啦。咁啊係咯，正常㗎啦。係啊，咁呢個價格嘅話咧，就係690幾萬啦，而且咧佢平方數嘅話咧係240平嘅，係送埋車位，送埋上下嘅花園。其實計埋首期都係100萬到，係啦，100萬左右啊，仲可能100萬樓下都得。係，咁價格肯定有空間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去下一個樣板間帶大家睇下先。咁我而家嚟到咧另外一個別墅嘅示範單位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就我入戶門嚟嘅。呢個入戶門咧，亦都係子母門啦。係子母雙開門，咁其實係睇上去，撳咗佢添喎。指紋密碼，指紋密碼所有人面識別都 OK 嘅。即係其實呢個門咧，我覺得係都好結實嘅啦，已經係。係啦，嗱咁門入翻嚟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電梯位啦。你可以行樓梯，亦都係可以搭 lift 都得嘅。係啊，你搭 lift 上嚟，翻到屋企其實好舒服嘅。入嚟先，入嚟先，歡迎翻到嚟屋企。歡迎總裁入屋企。係，冇錯。係啦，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，係啦，即係雙陽台對流咯，叫做啊。佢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望翻我哋一個大門口個景觀咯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客廳嘅位置。其實出邊望山景好靚啊！啱先我出去體驗過啦，已經係望住成片山景，好舒服，負離子滿滿嘅。係啦，喺珠海主城區你都可以背靠山景嘅啦。係啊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客廳位置啦。入翻嚟咧就係廚房好大咯。係啊，廚房嘅話咧就比較就夠用啦，同其啱先嗰個樣板間係差唔多嘅。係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放一個雙門嘅雪櫃位啦。有冇嘢食㗎？有冇嘢食㗎喎？嗱，咁其實後期咧，你按照佢咁樣去設計就得㗎啦。咁呢個話咧，亦都係有一個我哋嘅一個明廚明窗嚟嘅。後期咧嗱，你睇下可以咁樣去關翻去都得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度做一個餐邊櫃。係啊，咁就再餐邊櫃即係呢度其實可以擺出少少，因為呢個空間都仲係好大嘅。係啊，空間係夠。你唔使話太過，你擺喺呢個位置差唔多啊嘛。夠啦。但係啊，咁呢度咧就係上去我哋樓上噶啦，咁呢度亦都係一個上下3層嘅。嗱，呢個客廳就會睇到大氣啲，點解 Candy？因為上面挑空咗。哦，係。佢挑空咧6米嘅高度咧，佢就會即係顯得嗰個氣派就出咗嚟啦。係咯，唔知點解一入到嚟就好想坐低。因為太舒服呢間，太舒服啦。即係啱先係咁樣，一入到嚟咧，你就係好想去坐低嘅，唔知點解喎。之前我哋拍嗰啲住宅咧，嗰啲就係100平方嗰啲咧，其實真係感覺唔同啲嘅。因為你太想買一間啦，Candy，我知你太想買一間咁樣嘅別墅啦，真係。你嗰啲別墅咧，真係好吸引人啊！如果你話真係有呢個 budget 嘅話咧，可以嚟呢度睇下，考慮下，考察下。冇錯，真係正。係啊。係。咁呢個前後嘅陽台咧，其實你打開兩邊啦，即係嗰啲風啊扯住伏聲衝入嚟啊，好舒服嘅。你唔使開空調都得啦。冇錯。係啊，咁攝影師企呢個地方咧，就係一個露台個位置啦。嗱，你間唔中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喺呢度食下支煙啊，飲下茶啊，都係 OK 嘅。係，冇錯。係啊，咁亦都係望翻一個內園景啦，可以睇翻我哋內園景綠化率咧係做得非常之係啊，冇錯大㗎。下面嘅綠化都幾舒服，望落去。係啊，而且今日真係天氣非常之好，藍天白雲啊。係啦。仲記得我哋之前拍嗰啲海景嘅話咧，都全部都陰天落雨天啊。係啊。啊，呢間呢度有間房啦，都係套間嚟嘅。可以見到，其實個廁所都係足夠大嘅啦。我呢度做埋衣櫃咧，幫你做埋到頂嘅衣櫃，夠放好多衫噶啦。同埋呢度咧都係望住我哋嘅內園景，其實你都係好舒服嘅。哇！佢呢個客房都可以做一面嘅落地窗喎。可以啊，所以個採光好正咯。係啊，佢唔似話得一少少一扇窗咁，佢係一個落地玻璃窗喎。係，所以呢度打開嘅話咧，亦都係通風嘅。咁朝向嘅話咧，亦都係東南朝向啦。正。係啦，咁我哋上去2樓睇下先，因為我哋2樓嘅話咧，仲會有好大嘅空間。嗱，佢呢個做得非常之細節，
佢預留咗一個吉位俾我哋啦，亦都係可以做一個採光採光啦。係啦，係啊，其實發展商係非常之細心噶咯。係。咁入翻過嚟咧就係一個客房嘅位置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，空間係夠嘅，入邊仲有預留咗壁龕位俾我哋嘅馬桶位，同埋我哋一個鏡面櫃啦。嗱，呢個位置仲細心，我哋可以擺我哋嘅一啲手辦喺呢度。同樣咧，同樓下嗰間都係一樣嘅，呢邊都係做咗一扇大嘅落地窗，非常之正。望翻我哋一個內園景綠化率嘅望翻綠化嘅，係咯。入邊仲有一面牆嘅到頂衣帽櫃啦。嗱，呢個空間咧，其實攞嚟做咩咧？係咪喺度等電梯？即係等 lift 嘅時候喺度坐住係咪啊？等 lift 係咯，佢個 lift 係收埋喺呢度，佢真係個 lift 喺度。係咯，不過可以間唔中喺呢度唞下坐下嘅，睇下書咯，係啊，睇下書都得嘅。呢度擺一張台，好似佢咁樣設計。嗱，呢間房絕對係俾細蚊仔啦，因為睇下幾童真。哇！即係佢設計就係啊，好童真嘅，好得意咯，係咯，係咪啊？亦都係一樣，呢間房亦都係望住成面嘅窗，望住成個山景嘅。哦，佢呢個好得意嘅一個點咧，開發商咧佢係設計咗一個插座嘅位置喺呢個位置喎。佢係利用咗飄窗台呢個位置，我覺得可能小朋友中意坐喺度玩電腦都話唔定嘅，係咪充電？設計咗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喎。嗱，呢個位置係贈送嘅飄窗台嘅位置，係啦，哇！一面牆嘅到頂衣帽櫃正，即係小朋友有幾多靚衫、得意嘅衫，全部都放得晒。係咯，嗱，呢度可以擺一張2米嘅大床，完全冇問題。嗱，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做一個衣櫃位置，或者係做呢個位置應該係放俾小朋友放玩具啦，唔使講嘅，肯定係。或者係書櫃、玩具房、玩具嘅位置都 OK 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嘅話咧，馬桶位咧其實係夠嘅，咁樣坐落去，咁你其實咁大嘅空間夠晒啦。係冇錯。係啊，咁呢邊咧就係鏡面櫃啦。係，其實空間嚟講嘅咧，對於一個240平嘅別墅咧係 OK 嘅。係啊，而且係上下3層。我上去睇下上面嗰層先。係咯，佢呢個樓梯咧完全唔會覺得話細啊。呢個位置都有通風口嘅。係啊。喂，呢兩個好正喎，呢兩個燈即係好似會迎接我翻主人房，迎接回宮啊。係咯，佢呢個位置其實佢都可以利用埋喎。係啊，其實佢有好多位置嘅，睇翻自己點樣設計嘅啫。係啊，呢邊主人房先啦。哇，呢個主人房都好大，同下面一樣嘅。你見主人房好大喎。呢一邊做一個咁大嘅衣櫃，其實佢做呢種衣櫃，我覺得放得唔夠多啊。佢可以做嗰種透明玻璃嘅，而家做大啲嘅，咁可以放得多啲啦。係啦，其實佢呢度都係放張2米嘅大床，但係同啱先嘅樣板間唔同嘅一個點就係咧，佢呢個位置係做咗一間書房，但係咧佢呢度啊，你可以嗱，開呢度係鎖住咗嘅，開到咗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陽光花房啦。嗱，好似佢呢度咁，因為隔離咧已經喺度裝緊修噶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做一個陽光花房嘅話咧，呢度你可以養下魚啊，魚喺度。係啊，你可以做一個泡泡池啊，嗰啲都 OK 嘅。係可以喺主人房度。可以做一個書房都冇問題。其實書房係冇問題嘅，呢度做書房係冇問題。我覺得天氣真係好好喎。甚至有啲葉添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呢度望到海，其實攝影師過嚟望望先。係啦，呢度喺我呢個位係望到海景嘅，望到你哋就抬高少少係望到海景嘅。係啦，而且咧都話有港珠澳大橋喺呢度，都係你睇到啲海景山景咯。係啦，係啊。呢個洗手間主人房套間就好大啦。呢個咧就係浴缸淋浴喺一齊嘅，係咪好大？公婆沖涼咪啱啦，一齊沖係咪？係啊。即係我企喺度，佢瞓喺度係咪？係咯。一邊睇下電視，而家有嗰啲防水電視啊，係咪可以裝喺度，一邊浸浴缸一邊睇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地方我最中意咯。哇！嗱，呢個陽台啦 ，BBQ 正啊，即係可以得閒嘅朋友過嚟，親戚朋友啦，喺度 BBQ 啦，哇，幾舒服啊！係咯，呢度仲有個池可以俾我哋喺度間唔中玩。呢個咧就係溫泉嘅泡池啦。係啊。哇！你諗下，一個晚上。哇！假如工作好大壓力嘅時候，翻到屋企浸下溫泉，係咯，飲杯紅酒放喺隔離，一邊飲紅酒一邊浸溫泉，望住個星星，望住個月亮，正啊！係咯，佢呢個花咧都係真嘅喎，就一開始以為咁梗係真㗎啦，佢真嘅喎，佢呢個
係啊。睇翻自己點設計嘅空間咧，就有咁大啦，240平，其實佢係超咗使用率㗎啦。咁肯定㗎。佢使用率咧，起碼到100% 以上㗎啦。實在面積好多。係啊，睇翻自己點揀嘅啫。咁佢呢個電梯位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係啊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，就係淺水灣嘅山莊，亦都係喺我哋香洲區嘅一個主城區嘅位置啦。去翻港珠澳大橋嘅話咧，都係20零分鐘嘅時間啦。係啊，其實睇翻自己想揀邊個位置嘅別墅，好多地方都有。但係如果你話珠海咧，係啦，珠海別墅其實市區好少啦。係啊，而家剩翻可能斗門啊有少少，但係斗門嗰啲都好偏。係。可能翻港珠澳大橋要1個幾鐘，但係都要過千萬。係啦，過千萬都唔平㗎。都唔平嘅，但係呢個位置喺市中心，同埋咁嘅地段、咁嘅配套，又近醫院啦、近日月貝啦、近港珠澳大橋啦，呢啲咁多優質嘅配套喺一齊咧，其實呢個價係性價比好高。你大家見到其實剩翻11套貨啊。係啊，賣剩嗰啲而家都係清貨。全部清貨階段，得翻11套。你諗下咁多套得翻11套，其實都賣得好快嘅，都係。係咯，係因為咧，佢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無可複製咯。因為你背靠住山景，又可以望晒一個海景嘅。係啦。係啊，山海雙景咯。因為之前我哋賣嘅時候咧，佢係冇車位送，冇電梯位，冇電梯送俾你。所以依家其實佢開發商為咗清貨，最後10零套。就又送車位啦，又送電梯啦，其實又有花園啦，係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嗱咁啊，車位加電梯起碼值幾廿萬。係啦，嗱有天有地有花園啦，係咯，係啦，咁睇翻如果你話想了解呢個樓盤，想實地考察下我哋呢邊周邊嘅一個配套啦，以及而家賣緊嘅咩戶型啦，你都可以話 WhatsApp 我哋啦，或者喺評論區留言俾我哋啦。有疑問嘅都可以問我哋噶啦，係我哋亦都會同你分析翻呢個屋苑嘅優勢同埋劣勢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別墅咧，係啦，就係淺水灣山莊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私信我哋啦。係，我哋有車咧，會喺香港接你出去睇樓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期時間就喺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大灣區珠海中山物業低稅率入手好時機，港車北上咁方便，無論係投資、度假、退休，首選都係大灣區。興港置業大灣區物業王牌代理，服務港人置業大灣區超10年經驗，近年續獲得多個優質住宅項目銷售冠軍。香港各區免費專車接送睇樓，精選免費睇樓團，日日出發，帶你輕鬆置業大灣區。興港置業，置業首選。